呢條片係咁危險嘅，好似一個麻煩者咁，請唔好喺現實生活中試呢個。嘿，今節牌，今日係夏日祭，我哋要去睇煙火。哇，我等唔切要去睇夏日慶典上嘅煙火啦。節牌一家都出去咗。跳過佢哋睇煙花嘅場面啦。今節牌，我哋非常高興你喺我哋外出睇煙火時表現得咁出色。正因為咁，佢先好學。你想做咩都得。啊，多謝爸爸媽媽，仲有我個仔，你哋都係最棒嘅。